年會咯喎，伴手禮、菜新補品，人人有份。哇，好多位啊！記得攞啊，你哋啊！時間真係唔等人㗎，2025轉眼又過咗去啦。呢一年收穫滿滿啊！我銷售隊伍由1個人變成4個人，我哋兄弟公司無限演出又舉辦咗好多演唱會。今年主要係做短劇，可以上啦，冇錯，係啦。今日係我哋嘅年會，真係星光熠熠啊！大家睇下有邊個？張兆輝哥啊，上年佢喺佛山拍戲殺青嘅時候，我哋仲一齊食晚飯。輝嫂好好㗎，第一次見我就送咗一堆打球服俾我添。輝哥輝嫂兩公婆，真係我無論用幾好嘅語言都形容唔到佢哋嘅美好同埋笑容。真正嘅明星好 nice， 冇任何嘅架子，當我哋係弟弟妹妹一樣。今日我就好唔要面咁拉住輝哥，幫我哋嘅品牌拍咗一波價值連城嘅廣告。仲有呢兩位前輩，大家記唔記得靜敏姐啊？你哋睇我和春天有個約會嘅時候幾多歲？仲有佢老公傅冠中大哥，天蠶節目你睇過未啊？今日到場嘅仲有好多老前輩、舊同事，佢哋依然神采奕奕。雖然我算係淡出咗呢個圈子，但係我哋用另外一種方式再相聚。我祝願每一位藝人工作貼到手軟，亦都祝我哋菜新補品越賣越多，祝無限演出越做越大。好多藝人朋友同我講：阿俊啊，經常喺度買嘢食㗎，叫我要繼續加油。上年我哋一齊，今年我哋仲一齊，以後每年我哋都要一齊啊！然後去帶動幫助更多有需要嘅人，加油啊！